超級重朱古力味，炒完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超級香。今次係揀咗咩色啦？好，今朝早咧嚟到北新地啊，食一間叫做青海嘅omakase。咁我哋而家上去啦。早晨，我係 Tony。今日呢條片咧就記錄下我哋喺語言學校讀書第一年嘅最後一個月啊，因為上年嘅4月開始上堂嘅。咁今日咧就係3月8號定9號啦。咁下個禮拜咧就有啲測驗啦。咁睇下咧今個月我哋嘅生活係點樣啦。而家咧就啱啱起身，準備去做 gym 啊，想踩下樓梯機，好耐冇做啲。同埋咧最近都比較多嘢處理啊，即係要返學啊，跟住拍片啊，香港公司嘢咁啦。所以都有少少壓力，做個運動睇下會唔會好啲先。下個禮拜測驗就都要運輸咯。嚟到嘅時候咧，因為嗰個樓梯機得1部啊，咁所以做咗少少重量訓練。而家咧就踩緊呢個樓梯機單車機，等到嗰個樓梯機嗰個朋友仔用完啦，我哋就再去踩樓梯機啦。而家踩咗差唔多10公里，消耗咗200卡路里，踩咗差唔多35分鐘，嗰個心率唔係好上到咯。我應該轉去踩斜坡算啦，最後都係冇轉到機啊！踩咗55分鐘，20公里，好攰啊！有時咧諗唔到食咩咧，我就會嚟松屋食呢個泡菜小牛肉飯。佢唔係話超好食嘅，但係唔錯咯，即係佢啲汁係有少少甜甜地，加埋咧啲泡菜辣辣地咧，成個配搭係幾 OK 嘅，我覺得。翻到屋企啦，啱啱咧翻嚟之前買咗呢個，我係最中意食呢個披薩味薯片，同埋要溫書。尋晚已經溫咗好多下噶啦，嚟緊測驗會考6課文法咯，咁我尋晚應該係溫咗接近3課。星期5考文法，星期3係考好似聆聽或跟住第2日就考口語咁樣咯。最尾嗰日先係需要特別溫習嘅文法，其他嗰啲基本上都唔需要好多時間溫，都仲有幾日可以溫嘅。哇，超級正！呢個真係由細食到大啊！披薩味薯片。如果佢呢啲上面再多啲芝士就正。你哋最中意食咩味薯片？熱浪我都中意嘅，其實不過呢隻 No.1 冇得傾，冇得拗啊！咁而家咧就嚟到北濱啊，中之島附近嘅呢度咧就係中之島公園啊，跟住附近咧見到比較多啲高樓大廈嘅，有棟塔樓咁樣。咁大家咧可以當中之島呢個範圍咧係香港嘅中環啊，咁啊有好多嘅社會機關啊，或者係一啲外資嘅企業啊，會喺呢度做一個總部咁樣嘅。不過今日咧星期6啊，而家下晝3點鐘啊，唔會有好多人喺呢個時間翻工嘅，咁所以公園啊或者啱啱我哋行過嚟咧，都係冇太多人喺度，都幾舒服嘅呢個時間。咁喺中之島公園隔離咧，會見到一個叫做大阪取引所嘅，咁呢個取引所咧就係大阪嘅交易所啊，即係類似港交所咁樣嘅一個建築嚟嘅。咁講起股票咧，相信睇緊片嘅觀眾們咧，都有一部分有投資股票嘅習慣嘅。咁做交易咧，其實係有好多隱形成本嘅，有啲平台就話唔收佣金，但係轉個頭咧又會收翻一個平台費咁樣嘅。咁有啲平台咧就會話自己佣金非常之低，但係咧就淨係貨港股嘅佣金，美股嘅佣金咧就會收到好高。小數怕長計啊，呢啲隱形成本咧可能1筆2筆唔會好多，但係當大家可能 trade 得比較多嘅時候咧，都係一個唔少嘅數目嚟嘅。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唔收港股美股佣金、唔收平台費，亦都冇隱藏費用嘅券商 Webull。咁佢哋亦都係美股嘅上市公司啊，資金實力雄厚，不論係美國同埋香港，佢哋都有好多嘅用戶。有興趣嘅朋友仔撳我哋 InfoBox 條連結開戶，就可以拎到高達2400蚊嘅獎賞，最高更加有機會攞到10萬蚊港幣嘅獎賞。優惠時間同名額有限，有興趣嘅朋友仔就撳入條 link 望一望啦。好，啱啱咧又喺學校放學翻屋企啦，今日要溫書，成晚都要溫書，買咗呢2個啱啱嚟超市試一試先，因為我好耐冇拍 reels 介紹啲好食嘅嘢啦。呢個應該係布甸嚟㗎。俾大家望望，勁香朱古力味呢個，誒，筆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先，睇唔睇到？試試先。哇，超級重朱古力味 ，OK 咯，就唔係好甜，大概60%朱古力，60% 嘅朱古力嗰種苦度咯，呢個唔錯，10零蚊港紙咯。咁你哋認住呢個之後試一試呢個，呢個我之前食過嘅 ，OK 咯，就冇話超級好食嘅，但係佢幾特別嘅，佢入面咧係有一包呢個係糖漿嚟嘅，呢個係，咁我哋打開折落去啦。呢個就好似都係10零蚊咯，我啱啱喺超市買。Family Mart 都有嘅呢隻神戶嘅 Chef Club 啊，佢一打開係勁 full 嘅咯，所以要筆一筆先俾大家望望，見唔見到啊？
呢個有啲甜，但係咧係好 creamy 嘅。跟住咧呢包嘢咧就咁擠落去就得㗎啦。大家有時可能食嗰啲麥當勞嗰啲醬咧，都係呢啲咁樣擠嘅。呢個係焦糖嗰啲醬嚟嘅，俾大家望望。哇！見唔見到啊？加咗焦糖好啲，因為佢本身咧呢個係有少少甜啊，咁加埋個焦糖咧平衡翻啲，唔錯。如果未試過嘅朋友仔咧，呢個都推介。我覺得呢個好食過朱古力嗰個咯。而家嘅時間朝早7:15啊，尋晚好眼瞓，好早瞓咗，9點幾瞓咗，跟住咧今日開始連續3日咧學校測驗，早啲起身温書咯。但係有啲同學轉頭煮個飯食先，咁啊仲有得牛肉喺雪櫃嗰度。咁連續3日咧，今日係考2科。漢字同埋閱讀理解，聽日就係 interview 啊，講嘢嘅測驗，後日就係最難嘅文法咯，好似後日仲有聆聽嘅。今日測嘅嘢咧就唔需要温太多，可能温個零2個鐘咁樣咯。炒完啲牛肉同埋蛋啊，俾大家望下，睇唔睇到？交個白飯落去，一齊兜佢。炒完啦，大家睇唔睇到？超級香。正，跟住仲有呢個牛油果，牛油果係重點，仲有泡菜都係重點，超級好食呢個飯真係。今日隻牛油果一定好好運啊！我同你哋講，今日一定。哇！一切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再加少少呢個韓式辣醬，攞落去撈飯，完啦，炸落去。我哋今日嘅早餐，哇！個色彩豐富到，我同你講真係好好食，呢個真係好好食。色香味俱全啊！啲飯炒到。哇！熱得得見馬上，冇得頂。食完飯食到好飽，繼續溫習啦。而家8:05，我哋都有差唔多4個鐘可以溫嘅。因為屋企太凍啦，嚟咗麥記，一路食早餐一路溫。而家10:00咯，仲有差唔多3個鐘可以溫。好，咁仲有一日咧就考完試啦，今晚都係要繼續溫書嘅。咁啱啱放完學咧，而家就嚟咗難波嘅 Edeon 啦。9樓呢度咧，全層都係食拉麵嘅。咁一出到嚟咧，有一間叫做 Takei 啊。咁呢間咧我都食過好幾次㗎啦，係唔錯嘅，都值得同大家推介。咁而家入去食啦，唔使點排隊。而家係星期4下晝6點鐘到啦。咁我每次嚟咧都係嗌呢個濃厚特製雞團骨，1530 yen。最後咧都係冇去到 cafe 溫書，因為收9點我去開嗰間。跟住咧啱啱經過七仔買咗呢2樣嘢，呢個係蘋果蛋糕，幾吸引我，10零蚊勁聚手咯。呢個就係類似 macaron， 跟住再加雪糕咁樣，試一試先。哇！俾大家望一望，好聚手呢個真係。試一試先，佢上面已經有啲蘋果粒喺度啦，跟住咧入面係蛋糕咯。喂，唔錯喎，呢個超足料，佢係好重蘋果味，不過有少少甜咯。所以大家如果買嘅話咧，你買到支茶飲咁樣就好少少。不過真係唔錯，中意食蘋果嘅朋友仔可以試下呢個真係。跟住試一試呢個啦，呢個係學之茶，係咪焙茶？之前都唔係好見到咁樣嘅細細粒，其實都唔算細粒噶啦，好似都係200零 yen 咯，10幾蚊港紙。佢入面中間咧仲有啲係類似果醬咁樣嘅喎，食落唔算好甜，不過就冇話超級好食咯。不過中意 macaron 嘅朋友仔，我覺得都可以買嚟試一試嘅，茶味重嘅佢係。終於嚟到最後一日呢個考試或者測驗啦，嚟呢個費米利馬溫書可以溫3個鐘，咁啊早咗起身，仲有呢個咖啡，好眼瞓，尋日4點半到先瞓得着。食飽開始溫書啦，希望溫得晒啦。終於放學啦，今個學期咧最後一日嘅考試已經完結啦。我唔知使唔使重測。今日嗰份文化徘徊喺合格又唔合格嘅邊緣啊，因為不過唔緊要啦，唔合格就重考啦。而家嚟咗呢個 Spa World，因為今朝早起身有啲腰唔舒服，我想過嚟浸一浸浴，跟住焗個岩盤浴咁樣咯。今日係星期5。而家大概6:40啦，啱啱都幾多人啊！浸岩盤浴呢度，不過咧走晒啦，而家得翻我一個喺度包場。呢個係類似韓國嗰啲汗蒸幕咯，佢出面寫住50度
濕度就15%。喺入面唔小心瞓着咗，應該焗咗差唔多半個鐘啊，成身都係汗，好爽。浸完出嚟啦，應該都差唔多浸咗2個鐘。本身個入場費咧，即係浴場嗰個價錢咧1500 yen。如果大家去埋嗰個岩盤浴咧，就加多800 yen， 加埋2300 yen 咯，即係115蚊到。但係你哋可以逗留耐啲嘅，不過我自己就2個零鐘都夠㗎啦，係非常之爽嘅，都推介大家嚟，好方便嘅。如果喺南波過嚟就搭1個站去到新世界呢邊。即係動物園前咯，非常之熱鬧。今日星期5，星期6啊，又有朋友喺香港嚟揾我食早餐。今日食呢個，之前早餐片拍過㗎啦。呢個係 Honey Mustard 雞肉三文治。啱啱放學啊，同咗 friend 嚟一間好特別嘅壽司郎啊。佢係咁樣喎個 mon，呢個仲有啲遊戲玩㗎喎。咁要點啊？撳。哦，點樣？爭一隻喎。即係有禮物啊？哦，冇 ，OK。佢係可以咁樣咯。我呢邊有一個 menu， 跟住佢嗰邊又開多個 menu 出嚟咯，唔使大家一齊用同一個 pad 咯，勁方便咯。同埋呢間係有啲應該係特別款嘅壽司咯，因為呢啲喺普通嘅壽司郎係唔見嘅。呢個應該係未見過咯。好，食完嘢咧，嚟咗我朋友做嘢嘅地方。呢度係 Whisky Bar， 仲有我另外一個 friend 喺度，佢都係好中意飲酒嘅我 friend， 不過我飲水咯，因為我都唔熟啊呢啲。啱啱咧學校就派咗我哋上個星期測驗嘅成績啊，本身諗住文法會炒嘅，大概60零分上下啦，點知最後考咗75分。平時真係太勤力溫書啦，可能呢2日咧就唔使重考啊，順利升班。好，週末啊，而家去漂頭髮，都差唔多4個幾月冇漂過頭髮啦。而家大概朝早接近11點，漂完俾大家睇下，今次係揀咗咩色啦。染完啦，漂完啦，大家覺得今次隻色點啊？好似黃咗啲咯，不過唔緊要，可以翻屋企用啲去黃洗頭水嘅。入到嚟咧，坐低咗喺海邊嘅位，咁啱有一張吉嘅台，跟住咧我嗌咗一個呢個係焦糖香蕉，跟住有啲 nuts 喺上面嘅 pancake， 仲有一杯 latte， 兩樣嘢加埋都好似2500 yen、2600 yen， 即係83蚊港紙咯。不過個 view 係好靚，今日天氣都唔錯。哇，佢好鬆軟喎，俾大家望望。哇，唔錯呢個。啱啱咧食完 pancake 飲完咖啡咧，諗住去梅田兜個圈，跟住經過咗咧一個叫做露天神社喺梅田附近嘅。呢個應該係啲祈求戀愛嘅神社嚟嘅，超多女仔咯。我上 ChatGPT 睇咧係抽戀愛籤啊，所以咧啱啱經過有個位咧係幾十個女仔喺度，應該係等緊抽籤咁樣咯，或者買預售。好，今朝早咧嚟到北新地啊，食一間叫做青海嘅omakase，咁我哋而家上去啦。好，時間嚟到第2日啦，咁今日嘅行程非常之豐富。而家咧就喺一間北新地嘅餐廳食個 lunch， 跟住咧轉頭就去京都睇櫻花咁樣。坐低咗之後咧，我哋嗌咗杯嘢飲，跟住咧已經有前菜啦，俾大家望下，細細杯咁樣嘅。好，食完出嚟啦，非常之飽。啱啱我哋食咗一個叫做5間高級套餐啊，總共有23道菜嘅，非常之豐富。所有嘅刺身都係好新鮮啦。咁佢哋有分 counter 同埋過室嘅。咁我諗4個人或以上咧就會有房坐噶啦。我哋啱啱咧1至2個客人嘅話咧，就都係坐 counter 嘅位置咯。咁坐 counter 個位置咧，我哋食完一嚿，咁基本上咧師傅就好快留意到我哋食完，咁就好快就會第2嚿出嚟俾我哋食噶啦。咁我自己比較深刻嘅咧就係刺身啦，刺身非常之新鮮，真係好好食。跟住咧就係大拖羅嘅壽司啦，然之後咧有一嚿正方形嘅一個星鰻嗰嚿壽司，佢係好熱嘅，非常之好食嗰嚿都。同埋仲有三文魚子同埋海膽嗰個碗仔都好好食。佢哋咧午餐同埋晚餐咧都有唔同價位嘅 course 嘅選擇嘅。我哋今日呢個咧就係
14,720 yen 連稅。咁如果平啲嘅選擇呢，佢哋200幾蚊都有嘅，5500 yen 咁上下。好，食飽呢，而家就去京都啊，去一個叫做電水爐嘅地方睇河津櫻啊。佢係比較早開嘅櫻花嚟嘅，咁所以而家3月21號、22號都可以睇到噶啦。而家我哋喺電屋橋站搭呢個京阪本線，搭16個站咧去一個叫做電嘅站，咁大概50分鐘之後咧再行12分鐘就去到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噶啦。車型嘅話咧有2款嘅，一款就係我哋對面嗰個叫做特急，咁要再額外買多一張特急券嘅，就坐得舒服啲。俾多400 yen， 我哋而家呢隻呢就460 yen 咯，20幾蚊港紙咁上下。咁不過就停得每站都停，同埋呢即係正常嘅座位咁樣咯。哇！搭咗50分鐘車，好攰。終於嚟到呢個電站，跟住呢喺4號出口呢，直接向前行就係㗎啦。好多人都行緊過嚟個車站。喺地鐵站行咗幾分鐘之後呢，好快就到咗呢個睇櫻花嘅地方，非常之多人啊，都幾靚喎呢度。咁而家係星期六嘅下晝，大概2點半到，咁大家咧可以參考下啦。今日係3月22號，咁呢條片應該過幾日出㗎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咯，就係咁樣嘅環境啦。咁呢度咧同上網睇嘅分別真係唔大喎。我覺得仲靚過上網睇，自己嚟睇嘅話，呢個位係最多人影相嘅，原來一路沿住條河仔，有好多嘅櫻花。咁後面呢度都有嘅，不過就冇咁靚咯。再行遠少少呢，呢個位置都好多人喺度影相啊。咁基本上每人都可以攞到1-2棵樹嚟影嘅，都唔算好多人，暫時嚟講。嚟咗鴨川啊！我其實好中意京都呢個地方，今日就唔係好多人咯，個天都陰陰地咁樣。我哋而家呢，就行翻去4條嗰邊，因為我又想去紫丁京極嗰邊 hea 下，行下街。話說咧，我女朋友啱啱喺香港飛過嚟，我哋一齊去睇櫻花。而家咧喺關西機場接佢機，不過咧唔係好知佢喺邊個出口出嚟咯。接咗我女朋友，而家咧喺呢個哈魯卡，佢哋原來第一卡咧係特別舒服嘅，呢位係好大嘅。而家去緊梅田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大家咧做每一個投資之前咧，一定要做足功課，因為始終都係大家好辛苦揾翻嚟嘅錢嚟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就歡迎comment咧同埋 shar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